藍色顏料嚟整嘅，有蛇、猴子、豬、龍、兔仔。今次嘅幼兒中華文化藝術聯展，我哋5間嘅幼兒學校啦，1間嘅幼稚園咧，就作品都好多嘅，包括你見到有紮染啊、剪紙啊，好多唔同嘅畫作，其實都係我哋中華文化裏邊咧係好重要嘅一個底蘊嚟嘅。最重要咧喺過程裏邊咧，亦都促進我哋小朋友咧，哇！原來係可以咁樣去展現佢哋一啲嘅諗法同埋一啲嘅想像嘅。我哋係非常之樂見咧，新界婦孺福利會咧非常之努力咧，係將中華文化咧好適切咁樣融入咗我哋幼兒嘅學習活動當中嘅，咁令到啲小朋友咧可以喺藝術中咧肯定咗自己啦，咁呢個亦都係培養佢哋藝術感同埋美感嘅。叫做繽紛的年獸，藍色係智慧獸，綠色係活力獸，橙色係平安獸。呢個係泥泥動物，佢哋用黏土整嘅。呢隻係狗啦，呢隻係貓啦，呢隻係龍啦。童趣同感，其實咧就仲有同樂嘅喺背後嘅意思。我哋頭先咧咪表演過嘅小朋友啊嘛，佢哋代表咗580位嘅學生嚇，咁啊多謝佢哋嘅努力啦嚇，我哋都係從你嘅眼中睇到世界嘅美嘅。60年前咧，我哋就以家為本，承德立人。希望有大家嘅鼎力嘅支持同合作底下咧，我哋60年一個甲子，有第2個甲子，以家嗰種嘅包容同埋無條件嘅付出，希望你哋感受到。新界婦孺福利會